大家好啊！今日咧為大家介紹點樣幫 Airco AG25嘅空氣淨化機去更換濾網咧同埋 UVC 嘅殺菌燈嘅。咁首先咧喺個機頂上邊咧會有一個紅色嘅燈嘅。咁如果你見到嗰盞燈係會閃爍啦，咁同埋或者部機發出叮叮嘅聲音咧，咁其實就代表佢要更換濾網同埋換殺菌燈嘅啦。咁我哋就開始換濾網啦。咁首先咧有一個 power 掣嘅，咁就關機啦。咁啊撳兩下咧就會閂咗機啦。咁然之後咧喺部機身嘅右手邊咧就會有一個濾網嘅開關位置嘅。咁可以就按一下，然之後咧就會可以成套濾網拉出嚟嘅啦。咁拉咗全套濾網之後咧，你會見到有3個嘅部分嘅。咁第一個部分就可以攞翻個活性炭濾網出嚟啦，第二個部分就攞翻個 HEPA 嘅濾網啦，最後就係一支 UVC 嘅殺菌燈。咁我哋就可以將活性炭啦放翻去原來位置，咁個箭嘴就向裏邊嘅。咁而呢個 HEPA 濾網咧都係放翻去中間啦。咁啊最後就係呢個 UVC 嘅殺菌燈，咁啊都係放翻入去呢個位置啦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全套濾網咧就放翻落原有嘅呢個窿裏邊，咁又會撳一下就會聽到啪一聲啦。咁最後咧就要做多個步驟咧，就係要重設嗰個嘅濾網壽命嘅。咁就係喺呢一個 power 嘅按掣咧，就撳住大概3秒左右咧，咁佢就會發出叮叮兩聲。咁然之後咧，你會見到呢盞燈咧會繼續係閃爍嘅。咁大概15秒之後咧，你見到佢已經係盞燈冇再閃爍啦，咁即係重設係成功嘅。